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vin。今期同大家介紹嘅呢個單位咧，就位於中山西區啊。呢個117平方南北對流嘅戶型啊，高層單位景觀咧相當之開揚啊。咁大家睇到啦，而家呢個單位嘅話咧係啱啱收樓嘅狀態啊，業主啱啱係攞單位嚟放租嘅。咁佢呢邊咧係可以吉租或者係帶家私家具出租嘅。咁都先俾大家睇一睇佢嘅戶型嚇。呢隻南北對流嘅戶型嘅話咧，相信好多朋友都好熟悉㗎啦，好通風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咁而家係接近6點鐘嘅呢個時間啦嚇，就冇開到燈嘅，俾大家睇一睇佢呢邊真實嘅一個採光。呢邊就係生活陽台，生活陽台呢邊嘅話咧朝東南向嘅。再我哋去翻去主陽台呢一邊。主陽台呢邊嘅話咧就朝西北向嘅，可以睇到啦。其實左右兩邊嘅景觀咧都比較開揚嚇，望出去遠處嘅呢個景觀。咁對面呢邊嘅話咧就係一期啦。再睇下呢邊，而家都睇到太陽咧就接近落山嘅時間啦，可能再過多半個鐘頭到咧就可以望到呢個好靚嘅一個夕陽噶啦。咁我哋再入翻去休息區俾大家睇睇先。先嚟到呢邊第一個房間，再嚟呢邊呢個房間。咁呢兩間房嘅話咧，擺5尺床嘅話咧，3邊落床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再嚟到主人房呢一度啦，主人房呢邊呢一隻戶型嘅話咧，呢邊仲有一個空間係可以喺度擺衣櫃，所以佢主人房咧係相當之大嘅。再睇到呢個套間。咁大家睇到啦嚇，其實佢而家6點鐘嘅呢個時間啊，冇開燈嘅情況下，3間房啊，呢啲光線咧都係好光猛㗎，採光非常之唔錯。咁而家業主呢個單位嘅話咧，佢吉租咧就係2500嘅，咁係帶埋家私家具再出租嘅話咧嘅價錢咧仲有商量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係對呢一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 call 我攞更多嘅資料㗎。或者關注我，我會分享更多樓盤資訊俾大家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